今次我哋喺香港食依間粥底火鍋，唔使200蚊就已經食到7款海鮮，即肉蟹仲要係爆晒膏。如果想食龍蝦都係加多100零蚊，海鮮仲要每日送貨，即叫即湯，擺上台嘅時候都仲喐緊，咁性價比，我哋梗係即刻去試下啦。Let's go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，我係雪居兒。今日呢，我哋就去大角咀揾食。我哋今日食依間粥底火鍋呢，如果搭港鐵嘅話呢，就喺奧運站 C5 出口呢，就已經可以行到過嚟。全程呢，大概10分鐘左右呢，就已經到噶啦，好易揾。咁依家我哋就去睇下明星都嚟食嘅粥底火鍋有幾正先。一入到嚟呢個環境呢，乾淨企理嘅，同埋都坐得舒服。呢個呢就係 VIP 房，咁就可以坐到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個人呢度。咁我哋一坐低呢，就推薦我哋食 D 餐，就係肉蟹餐，咁就218蚊一位，9折咗之後呢，唔使200蚊就已經有7款海鮮同埋6款配料，話隻肉蟹呢係爆晒膏嘅。我聽完之後呢，都真係心心硬，但係再睇下個餐呢 A 餐呢，招牌孖寶呢就368蚊位，咁又多咗隻龍蝦，都係俾多100零蚊啫喎。咁我哋就唔諗咁多，即刻揀 A 餐試俾大家睇，都會有肉蟹喺入邊。跟住呢度呢張餐紙呢，咁佢就已經講咗個程序，第1個步驟，第2、第3、第4咁樣點樣食。配菜呢都有20幾款俾我哋揀啊！我哋應該揀6款配料，揀呢個蟹柳俾呢個蟹柳，跟住我要花膠啦，跟住仲有我見到邊度啊？魚腐竹呢個咁遠啊，跟住1、2、3、4咗2樣，2樣係咩啊？萵筍啦，食下菜，香檸啊，咁樣咯，咁就揀呢6樣。咁打邊爐一定唔可以冇牛肉啦，我哋就嗌咗頂級封門牛同埋手切肥牛。除咗呢2樣牛肉，都仲有其他牛肉揀。如果覺得呢個餐都唔夠食呢，可以再散嗌咯，因為佢啲價錢呢都唔貴啊。另外有飲品啦，飲品都幾多選擇噶。咁依家呢，我哋呢就等滾咗之後呢，就可以開始落蜆噶啦。咁依家呢，就嚟咗呢個沙白，跟住呢就係白蜆。咁其餘啲海鮮呢都到啦，就咁望個龍蝦呢都好大隻，跟住啲蝦呢上到台都仲喐緊啦。另外魚呢，估唔到佢係脆肉丸啊，係我最中意嘅脆肉丸。跟住呢，我哋嗌嘅手切肥牛同埋封門牛都到咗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嗌嘅6款配料呢都到啦，咁樣啦。跟住呢個蟹柳啊，好多啲份好多。呢個咁遠啊，喺咁遠。我哋個萵筍啦，然後我一定會嗌呢個花膠。咁我哋跟住將自己步驟就食咗蜆先，跟住然後依家睇下啲蜆大隻，全部咧都肥嘟嘟咯。我哋食下睇下有冇沙先。啲蜆呢，佢真係冇沙，因為你冇沙呢先食得過癮噶嘛。有沙真係完全唔想食噶，好正。鮑魚咧係煮3分鐘嘅，我哋依家食鮑魚啊。3分鐘啊，3分鐘啊，我哋。鮑魚咧淥完之後洗，仲都咁多，跟住睇下其他城市添嘅。廣州、巴黎、澳門有冇？深圳未來。
住就到脆肉丸啦，脆肉丸話6-1分鐘就已經可以食得㗎啦，好期待佢究竟脆唔脆啊！就咁睇佢咧，應該脆咯。夾落去都係脆嘅，超爽。咁食落去咧，咩索索聲，同埋佢係冇骨咯，好正。啲蝦咧全部新鮮蝦，所以食落去咧都彈埋好多。全部都好彈下，就算煮完都冇熟啊，好彈正正啊正啊，仲要好鮮甜啊！再點埋啲醬汁，正啊！嗰啲海鮮全部都幾鮮甜啊！我覺得好鮮甜，真係真心嘅，抵食。跟住呢個蝦個膏咯，去到個心都仲有膏，黐線好。跟住咧就試埋龍蝦啦。個龍蝦咧，你就咁睇咧，個膏啦同埋個肉質咧係好彈牙爽口啊！真係要夠新鮮咧，先至會有呢個口感啊！隻龍蝦好正，全部彈牙，又實又彈牙。食完龍蝦咧，我哋就落蟹啦。隻蟹啲膏咧好多啊！啲蟹膏都爆晒出嚟，聞到香蟹膏味。等待個10分鐘，仲有7分鐘時間。10分鐘呢就已經過去啦，我哋依家就可以食隻蟹啦。隻蟹呢啲蟹膏呢去晒落去個粥底嗰度啊，所以呢個鍋呢已經開始黃色噶。啲蟹肉咧淥完出嚟咧好靚啊，睇到佢啲顏色咧直情係奶白色，個蟹蓋上邊咧都黐滿晒膏啊！咁我哋依家咧就淥埋肥牛落去啦。咁呢個咧油脂分布咧，佢淥完之後咧入口咧係直化好嫩滑。阿叔係咁講話，呢一碟牛係好靚，個口感好正。食落口之後咧，真係認同阿叔咁樣講嘅，因為佢嗰啲油脂香味咧一路喺個口入邊散開，唔使點醬汁咧都好正。而風門牛咧咬落去咧嗰個味道咧係好濃郁啊！如果中意食牛味重嘅朋友咧，就一定會中意食。跟住咧，我哋就食埋啲配料啦。呢個魚腐咧個口感幾得意，同埋咧阿叔推薦咧我哋食呢個貢丸啊，係真係爆汁啊！跟住落埋啲花膠咧，咁我哋就開始食個海鮮粥。食完所有嘢咧，依家重頭戲咧就正式開始啦。咁店員咧就會幫我哋準備咗個粥膽啦，就係呢煲珍珠米膽，睇住佢倒落去啲粥水咧，吸收晒頭先食嘅龍蝦、蟹、牛肉所有配料嘅精華，同埋再加咗芋頭啦，同埋南瓜啦，同埋粟米，令到咧成煲粥咧嘅味道更加甜啊！跟住最重要咧就係落豬油渣、菜脯同冬菜啦。豬油渣嘅味道咧同埋菜脯嘅鹹香同口感咧，加埋落去咧，成碗粥咧即刻係唔同層次嘅。最後落埋個蛋漿，攪勻晒咧就可以食啦。第一啖咧，你完全想象唔到，頭先食咗咁多海鮮啦、牛肉啦、配料啦，啲鮮味完全濃縮晒喺呢碗粥入邊，同埋啲粥好綿，仲有豬油渣嘅香味啊，菜脯嘅口感真係超級鮮甜。最緊要係佢真係冇味精，食完之後咧個口咧係唔會乾。咁揸車嘅朋友都好方便啊！
隔離咧可以泊車，咁22蚊一個鐘。今集我哋就分享到呢度。如果你想揾一間高質、新鮮、食完又唔口渴嘅粥底火鍋，真係可以選擇滿足，但係真係記得留翻個肚仔，最後食翻碗粥。中意我哋今集嘅介紹，記得幫我哋讚好訂閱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